疫情之前，其實我喺阿姆斯特丹，不如大家聽下一個表演啦。阿姆斯特丹係好懷念嘅一個地方，因為好多嘢食嘅，但係香港都唔少。咁我哋見到呢堆蟹呢，係留返下一個 video 做嘅。咁我哋嚟搞掂咗我哋條魚先。呢個做法呢，其實我已經喺我其他嘅 video 做過一次，但係由於香港地原來食呢啲嘢係咁容易嘅，所以我希望提點大家，香港係一個好地方。咁到 weekend 嘅時候唔想點煮飯，咁呢個方法就可以令你喺25分鐘之內即刻開飯。唔好理咁多，條魚一定要係海魚，細細條都冇所謂。仲有事頭一定會送俾你3、5、7隻大蜆，掉埋落去，煮到個飯差唔多熟嘅時候就掉埋落去一齊蒸，大約喺10分鐘以內。嘿！當啲蜆擘大個口，就證實你條魚都搞掂啦。跟住就用返呢隻鑊，唔好理咁多。嗰隻鑊一定要將啲油煮到好熱、好熱、好熱。切好晒你啲乾葱或者蒜頭，加啲糖。再加少少豉油，一定要用台灣豉油，或者李生豉油都 OK 嘅。跟住就唔好講少啦，趕晒啲人離開廚房，我哋就要讚熱油。就係咁，呢個咁獨特嘅香港味道嘅晚餐就搞掂啦，仲係超級海鮮餐。淋埋上去就配合呢條石蚌嘅香味，咁就 Bon Appetit 啦！我真係好想再去旅行啊，你係唔係呢？